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聽 Talk。今日呢條片咧講下2025年嘅一啲大事嘅回顧啊。咁當然咧就 focus 喺 NBA 嗰度啦。小弟咧選取咗9個咧 moments 或者9場比賽咧嚟去 focus 喺咧2025嘅一個 recap 咧，帶大家睇翻呢一年裏面咧發生咗 NBA 嘅大大小小，無論係交易啦、一啲 draft pick 啦，同埋一啲咧即係好重要嘅 playoff run 咁樣。去到後邊咧，下半段呢條片咧都會有少少彩蛋啦。同以往年一樣咧，小弟都會咧拍翻咧小弟自己個人嘅 personal review 啊，即係個人嚟講咧，2025年裏面發生咗啲咩大大小小嘅事情咁樣。好我 go into 個 top 10啦。第一樣嘢咧就係 Kevin Durant 嘅交易啊。喺呢一單嘢有幾有趣嘅嘢。第一咧就係個 timing 啊。發生喺 NBA 決賽第7場嘅一開波之前，竟然突然傳出一單咁大嘅交易啊！就由太陽隊去咗火箭隊啦。咁其實就似乎感覺上都 win-win trade 啦，即係打咗大約30零場咧常規賽咧，太陽嗰個戰績幾好，即係大家嗰個定位唔錯啊。Dillon Brooks 過咗去之後，亦都即係發揮到佢要發揮嘅作用。Jalen Green 都唔係暫時都未有機會太多上陣嘅時間，咁所以太陽可能都係 win 嘅。咁但係喺火箭嗰度咧，的確係令到呢一隊波咧，雖然常規賽戰績未必同上一年一定係咁好，但係你總係覺得有 Kevin Durant 喺度咧，喺嗰個整體嘅戰力上面，火箭的確係上咗一個 level 嘅。咁好可惜就係 Fred VanVleet 嘅受傷啦。咁而家真係要靠咧，其實都打得唔錯個 Rich Shepard，但係要靠佢咯。咁睇下喺仲會唔會再有交易火箭啦。咁但係 overall 呢一單交易發生咗嘅時候咧，成個感覺係好正，因為 Kevin Durant 已經係成日都換隊啦，儲齊一套彩虹球衣嘅顏色咁樣。而家去到火箭呢一個地方，翻嚟 Texas 啦嚟去打波咁樣。咁所以睇下佢能唔能夠喺佢嘅職業生涯尾段嘅時候咧，再次嘅去衝冠咁樣。好，第8名咧，我揀咗嘅咧就係 Giannis 同埋 Damian Lillard 嘅故事啊。我諗兩條線啦。第一就係 Lillard 同埋 Milwaukee 嗰個 buyout 啦。好可惜咧，佢嚟咗公鹿咧兩個季後賽咧，呢兩個主力都輪流受傷，咁結果就2年都冇辦法衝破第一圈啦。咁所以有少少失望咧，就要即係咁快就要斷咗關係，因為 Lillard 嘅受傷咧今年會成季報銷咁樣。咁所以 Giannis 基本上就係同即係喺暑假嘅時候同大家講話，喂，唔得啦，要走啦，大哥，即係滲啲咁樣。公鹿咧真係孤注一擲，掉到一個地步咧，100幾 mil 嘅合約咧，都決定用 stretch 同埋 wave 嘅方法嚟去掉走佢，務求咧就係買翻一個空間薪酬空間，因為 stretch and wave 咧就可以將佢明明係60 mil 一年嘅合約咧，就變成係每一年就壓住你20零 mil 嘅薪酬啫。咁剩翻嗰20零 mil 可以做咩咧？就可以簽另外一個人啦。咁簽咗 Miles Turner 翻嚟。Miles Turner 未必係一個 game changer，但係喺20幾 mil 啱啱呢一年嘅暑假嘅 free agent 其實冇乜其他選擇咁樣啦。咁所以都叫做盡咗力啦，公鹿。咁但係好可惜咧，第二 part 就係即係公鹿嘅表現喺今季咧，仲係低過50%嘅得勝率啦。咁所以 Giannis 最即係中間有滲嗰啲話要走啦。咁但係跟住咧滲出嚟咧，同一日咧佢就受傷，令到球隊戰績更加下滑之後咧，佢最近復出咧，又似乎個聲音又似係佢好想繼續為 Milwaukee 咧盡力爭取咁樣。咁所以 back and forth 呢啲都係巨星咧，可能都係必經嘅階段啊。我都幾喜歡頭先所講，就係即係有少少 different 咧，就係 Giannis 始終係已經為密爾屋企咧贏過一座嘅總冠軍咁樣，所以好似大家都冇乜欠大家嘅狀態啦。你話 Giannis 真係要 force a trade 都唔出奇，問題就係佢最想去嘅紐約咧，亦都冇乜即係太多嘅即係密爾屋企要嘅 asset 咁樣咯，可能要等到咧1月中再有更多嘅球員 eligible for trade 咧，先至再會有多少少嘅 trade rumor 彈出嚟咁樣。OK， 但排名第7位咧就係 Dallas Mavericks 啦，獲得 Cooper Flag 啊。佢攞到 Cooper Flag 呢一個情況亦都係非常之震撼啊！你可以話係，因為佢哋嘅 percentage 係細過2% 嘅喺 lottery 嘅當中。有好多黑箱作業嘅説法啦，一陣間會講下咧同相關嘅一單大交易咁樣。但係無論點都好咧，咁而家 Dallas 喺咁低嘅機會率之下咧，就揾到 Cooper Flag 翻嚟。一開始頭嗰唔知幾場嘅賽事咧，要擁佢打 point guard，事後就知啦，因為 D-Lo 真係打唔到啦。而家所以喺別無選擇之下咧，就唯有用 Cooper Flag 打咗陣 point guard。但係打完一輪之後，大家都知道唔 work 啦。
咁啊 Jason Kidd 都話 OK 啦，咁啊轉翻個正常嘅陣容啦。咁Cooper Flag 打 wing 之後咧，佢越嚟越打得好，最近咧開始有啲40分啊，開始有一啲大嘅分數出嚟，佢已經係似係一個好成熟嘅 NBA 球員咯。即係而家走出嚟嘅大學生咧，唔似得係，就算係 LeBron 年代，你一開始覺得 LeBron、Melo、D-Wade 咧走出嚟咧都係有啲 raw 嘅，但係 Cooper Flag 咧已經係好完整，而且佢嗰個整體嘅 composure 咧係好明顯喺度咯。咁所以真係一個 superstar upcoming 啦。好可惜咧就係佢啲隊友啦，老將隊友咧 AD 又最近聖誕節又受傷啦 ，Kyrie 啊仲未復出啦，咁所以好難見到呢隊波咧喺季後賽有任何或者常規賽有任何嘅作為住。咁但係 just itself 咧都係一個好 make sense 嘅一個前途啦。咁睇下會唔會 Dallas 就係即係佢哋似係兩條 timeline 有少少似同呢個Golden State 嗰種狀態定係話唔好啦，即係拆走啲老將，然後咧就算攞到好少 first round pick 都唔緊要啦，拆走啲老將，然後淨係 build around Cooper Flag 咧咁樣。OK， 排第6位咧，開始講少少咧就係季後賽嘅嘢啦。啱啱呢一年2025嘅季後賽咧，小弟咧做翻 review 嘅時候就發現咧，其實真係好精彩，充滿好多好好睇嘅賽事同埋 series， 包括呢一個咧已經冇乜多人提嘅咧，就係 New York 對住 Boston 嘅 series 啦，第二圈嘅東岸賽事啦。咁其實波士頓當時仲係一個衛冕冠軍嘅身份啊，咁大家都一致睇好 Boston 嘅，咁但係咧估唔到咧 New York 之前做嗰兩單交易 Mikal Bridges 同埋 OG Anunoby 咧真係有啲作用嘅喎，即係佢哋對住 Tatum and Brown 咧，的確係令到波士頓冇咗咁容易咧，就係 draw double team 嚟 kick， 因為其實成隊 Boston 咧就係不停咁射三分，點解可以射到咁好嘅三分 rate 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做好多個 dribble drive and kick， 而 Tatum 同 Brown 嗰個 advantage 係好明顯、好重要嘅，咁。因為有 OG 有 Mikal 咧，的確係 limit 到佢哋，再加上頭兩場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咧，都係波士頓主場領先20分嘅情況之下咧，倒輸翻俾 New York。咁啊，呢張圖咧就係臨到尾嘅時候 Mikal Bridges 一個 steal 啊，即係封咗到咧 Tatum 嘅一個dribble drive and kick 嘅狀態咁樣樣。咁啊兩場都好好睇嘅，即係如果你叫做 so-called 中立球迷咁樣睇呢個系列賽咧，其實係幾刺激嘅。咁好可惜咧，就係當波士頓好努力想追翻第4，但係佢哋贏翻第3場啦。但係第4場作客嘅時候咧 Tatum 其實係好勁嗰場波，但係可惜咧，唔知係咪今年有0號嘅咒詛，0號因為咒詛咧就除咗 Lillard 受傷之外，仲有佢，咁應該仲要講埋第3個0號嘅咒詛啦。咁啊Tatum 就撕裂 ACL 啦，咁所以第4場同埋成個系列賽冇打之後咧 New York 就即係順利地擊敗咗 Boston， 有少少。同決賽一樣咧，有少少就係覺得，哎呀，即係我好想睇到一個 full 嘅 series 咯，因為其實應該要有得打，即係應該呢個系列賽係可以再打到第6、第7場，係好難，即係好難分比分，好硬淨嘅一個 series 咁。咁樣，咁亦都即係開展咗 Boston 嘅一個少少嘅 rebuild 啦。咁因為佢哋嘅薪酬架構咧，而家要 repeat 真係好難嘅，即係一個受傷已經完咗啦。然後跟住咧，你之後嗰年又可能因為咁大嘅受傷又冇得翻轉頭，然後再下一年咧，你嘅薪酬架構已經爆晒計。咁所以波士頓唯有要 trade 走咗Drew Holiday， 唯有 trade 走咗 Kristaps Porzingis。咁基本上咧，佢哋要喺再下一年咧先至可以 rebuild。但係 somehow 呢隊波咧冇咗3個正選之下咧，仍然可以喺東岸排到第3，所以你都可以話咧，俾教練團隊又好，或者球員咧 Jaylen Brown 都好咧，都係有好大嘅 respect 咁樣。好，倒數第5名咧，就另外一隊球隊咧，都係要好多 respect，係衛冕。即係再之前嗰年嘅冠軍啦，上屆冠軍咧 Denver Nuggets 啊，咁啊，佢哋兩個系列賽咧都非常精彩，一個咧就係對住 LA Clippers 嘅系列賽啦，咁啊有呢一張相咧就係 Aaron Gordon 啊喺第4場嘅時候咧有一個寶籃入樽咧，係直情睇慢鏡睇咗好多次都唔肯定咧，究竟佢係唔係叫做 complete 咗個 dunk 啊，咁啊然後咧。就仲有就係佢對住 OKC 個系列賽，兩個都係7場嘅系列賽啦，打到咧真係筋疲力盡之下咧，卒之第7場對住雷霆力戰而敗。你可以話係即係展示出 Jokic 嘅 brilliance 啦。Aaron Gordon 有2個，仲有第2次咧，佢對住雷霆都有一個絕殺波，準絕殺波啊！對住 Game 1對住雷霆嘅時候，咁啊overall 嚟講，佢哋嘅 depth 係一個問題啦，深度上面冇乜，即係嗰班後生仔嗰啲Peyton Watson 啊、Strawther 啊、Nagy 啊呢啲咧都仲係未夠成熟，未係可以同雷霆嗰班後生仔鬥咯。咁所以
最近 Jokic 又啱啱今朝拍片嘅時候就話咧，佢要唞超過4個星期啦。我好擔心呢一隊嘅球隊咧，即係冇咗 Jokic 4個禮拜咧，或者更多咧，其實佢哋呢4個禮拜嘅戰績即係起碼都10至15場賽事嘅戰績咧，會好差。咁你好差嘅情況之下，喺西岸你個排名如果跌出頭4咧，即係話你可能喺就算俾你入到季後賽或者 play-in tournament 都好咧，都好有機會係要即係圈圈都要以一個低種子，要一個冇主場之利。你知佢哋嘅主場好重要嘅，佢哋主場唔係對波都中意打即係 Denver 呢個主場。咁所以overall 嚟講嘅話，有少一年嘅機會啦。難得 Jamal Murray 今年打得唔錯，但係就係佢哋可能操得太勁啦，啲正選球員咁樣。好，咁排第4位嘅咧就係另外一個都叫做好大嘅交易咧，就係 De'Aaron Fox 嘅交易啊。咁佢就去咗馬刺，3個 first round pick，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再加埋咧，佢哋又執到 number 2 pick Harper，咁所以而家組成一個非常好強嘅後衛組合啊，4個好強嘅球員啊 ，Fox、Harper。上年嘅 Rookie of the Year、Castle 同埋就係 Devin Vassell 呢4個人輪流發威，而且手場都叫做係 size 唔錯咧，可以力克下譬如雷霆咁樣，可以守到雷霆嗰班嘅後衛，然後再加上你有屈機嘅 Wembanyama 喺度啊，咁佢嘅 dominance 咧，尤其係我記得頭嗰幾場啊，今季一開始嘅時候就係覺得哇 NBA is in trouble， 即係咁，然後跟住3殺雷霆啦，12月嘅時候咧，又令到大家都覺得 Oh my G， 即係。即係有股新嘅勢力，大家都幾可能咧，又係高中立球迷，可能係幾期待嘅一件事情嚟嘅。因為當雷霆即係似係有少少似2015、2016勇士咧嗰種 dominance， 但係又好似唔係咁多人可以好似即係你好中意 Steph Curry 嗰種，即係好多人冇睇 NBA 或者少睇 NBA 咧，你會容易中意 Steph Curry 多過而家容易中意 SGA 嘅，純粹係球風嘅問題。咁所以可能有多啲嘅球迷會希望見到，反而係有啲勁嘅人出嚟咧，去嘗試下克制下雷霆咁樣。咁所以而家起碼有一個 potential 嘅大怪獸，兩隊大怪獸喺度咧，一個就有 Chet 啦、SGA 啦嘅雷霆，一個就有即係馬刺有 Wemby 喺度咁樣咯。咁所以一個非常重要嘅新力軍啊喺 NBA 嘅當中，加埋頭先有講火箭啦，有講 Denver 啦，其實呢3-4隊波咧，真係喺 NBA 今年西岸嘅季後賽26年嘅季後賽咧，會好精彩。咁樣，咁 Speaking of 雷霆咧，第3位咧，唔知係咪有少少 disrespect 啊？將總冠軍擺喺第3位，咁但係如果純粹係即係睇翻佢哋嘅成季66勝啊，好似係咁啊，再加上咧，其實季後賽佢哋有贏咗2場好重要嘅作客賽事啊，第4場對住 Denver 同埋第4場對住 Indiana 咧，其實都係一啲冠軍級喺關鍵時刻 clutch time 可以 perform 到嘅一啲表現咯，即係2次佢哋都係落後緊2-1喺第4節。第4場作客喺人哋主場嘅時候咧，係差唔多係一定要贏嘅賽事裏面咧，佢哋就 pick up 到咯。咁2場咧 JW 同埋 SGA 嘅表現都相當唔錯。咁成個季後賽嘅 run 咧，佢哋 the rest 即係其他嘅時候咧，無論係對住灰熊啊、木狼啊，咁都幾 dominant 嘅。即係第7場對住兩隊對住溜馬同埋對住雷霆，都算係溜馬同埋。金塊咧都算係幾 dominant 咁贏咗第7場，但係 overall 嚟講就係因為佢哋66勝有主場之利，同埋佢哋2場嘅關鍵 game 4能夠反勝咧，去贏到即係 complete 到咧一個好圓滿嘅一個好 dominant 嘅 season 咧，就係 SGA 又係得分王，又係 MVP，又係常規賽 MVP 同埋即係 Western Conference Finals 同埋 Overall Finals 嘅 MVP 咁樣啦。咁雷霆嘅球迷都算係啊，即係你當係超音速雷霆嘅球迷都算係等咗好多年咧，終於都可以一嘗冠軍之味咁樣。好，排第2位。Luka Doncic 嘅交易啊，呢個咧應該係發生喺1月、2月、1月尾，一單咧即係喺香港時間星期日啦，我仲記得咧，小弟就喺我爹哋媽咪屋企食緊個好平常嘅晏晝，突然收到呢一單嘅大新聞，咁好震撼 NBA， 仲震撼，仲擺倒數擺咧，仲高過即係 Thunder， 因為呢個 trade 咧可以話係。第一就係好 one-sided in the sense that 即係大家都幾一致認為就係唔 make sense 咧。譬如冇 Austin Reeves 或者冇多幾個 first round pick，係一個 first 加得Max Christie 同埋 AD 就換到 Luka 啦。咁第二就係成件事嘅故事發展出嚟，仲係 Dallas 敲門話我想做呢個交易，因為我覺得 defense wins championship 咁樣。咁
呢啲都係即係諗翻轉頭，而家一年過後啦，差唔多咁啊。Nico Harrison 又俾人炒埋啦，咁啊overall 嚟講，Dallas 球迷可能仲未走出嗰個陰影啦。至於 Lakers 咧，係佢哋換到 Luka 翻嚟，但係咧佢哋喺今年嘅暑假裏，佢哋喪失咗 Dorian Finney-Smith，咁少咗一個好拍 Luka 嘅嗰種 free and D 球員咧，而家剩翻出嚟嗰個散件出嚟嘅嘢咧，好似仲係未係好 make sense。即係一年之後呢隊波砌出嚟，仍然係唔係好係 Luka、LeBron、Austin Reeves 最適合嘅即係嘅配搭咯。嗰、個 rebuild 有啲慢，因為其實 Luka 你話係唔係佢嘅 prime， 即係啲人有一開始交易嘅時候，哇 you have 10 years of Luka Doncic maybe， 但係 Luka 係咪仲會 prime 多10年我都唔係好肯定。呢個球員本身就係一個即係佢個 body。即係 OK 啦，即係佢暑假係真係瘦咗身嘅，但係佢嘅防守仍然係唔係特別 dominant 啊，佢仍然係持球超級多啦，三分射起手好似係投 NBA 頭3，但係佢命中率係180幾嘅喺 NBA 裏面，有好多我覺得湖人欠缺一種 desperation 啊，仲係拉住，因為始終佢哋有 LeBron 個50 秒好似好難處理咁樣。咁但係的管睇下咧，即係再等多一個 trade deadline，同埋去到下年嘅夏天咧，呢隊波可能要大執噶啦，可能要即係正面啲去處理，就係喂，我有 Luka 我就要 go for it 噶啦。其實佢哋嘅 pressure 係唔細咯。咁至於小牛頭先都講咗少少啦，佢哋執到 Cooper Flag 啦，咁究竟係咪呢個陰謀論？就係有人講話即係為咗要救 NBA 嘅收視咧 ，Luka 要去湖人，咁然後跟住咧就我攝翻一個 first round， 即係攝翻個 number one pick 俾你啦。單嘢即係因為如果你記得咧，2024年尾咧係真係講緊 NBA 收視嘅問題，咁所以係真係幾令人懷疑呢啲咁樣嘅陰謀論嘅。我明嗰種懷疑嘅，咁而小牛嘅重建似乎都要時間啦，因為頭先都講咗呢個雙時間線嘅問題，佢哋都有遇到咁樣。好，咁啊，但係排第一位咧，去翻一個 NBA 嘅層面，即係比賽嘅層面咧，我揀咗 Indiana Pacers 啊，印第安納溜馬成個 playoff run 啊，Haliburton 為首啦，有一個0號嘅故事啊，咁佢喺每一圈咧，佢都有絕殺波，真係好誇張嘅一件事情啊！絕殺或者即係叫做 buzzer beater 啦，包括咧第一圈對住公鹿，真係 series 嘅 closer 喺系列賽嘅第5場最後 closing 嘅時候有個即係準絕殺球啦，跟住作客 Cleveland 嘅時候咧，第2場由帶領球隊一個大反勝，唔知10幾分嘅落後，咁但係咧喺最後嗰幾分鐘咧反勝一場，咁啊又有一個即係 step back three，跟住喺 MSG 第一場嘅時候又係啦，剩翻1分鐘唔夠落後緊9分嘅，咁啊 Aaron Nesmith 咧連入咗好多個3分波，咁最後 Haliburton close out 咧緊踩一條線，再加呢個速 sign 咧入到一個嘅2分球，咁但係跟住加時佢哋都贏嘅，咁然後嗰個系列賽當然都贏啦，咁最後另外一場 Game 1就係決賽嘅 Game 1咧，佢喺作客雷霆，亦都係咧球隊落後超過15分嘅情況之下咧，由 Haliburton 成功帶隊咧可以贏翻一場咁樣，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嘅話咧，就係佢自己都已經有好多嘅 super highlight，咁再加上成日隊波咧打出嚟嗰種團體性啊，嗰種我哋突然之間創出一個新嘅 term 係 organized randomness 啊，即係佢哋打出嚟嘅波好快，個速度非常快咯。能打到咁快，你有嗰種大家都知道大家嘅 random 式嘅走位係乜嘢咧，係好難嘅。因為其實早5年咧，當 James Harden、Steph Curry 添啊，我會形容為佢哋兩個有啲唔同嘅。James Harden 係持球，但係1-1-3係好清楚嘅，一個然後揾一個人上嚟做 pick，然後3個人動喺最 efficient 嘅 NBA 嘅方法嚟去打。佢係真係令到咧 James Harden 嘅1-1-3嘅做法咧，係令到大家都跟嘅喺 NBA。咁然後 Steph Curry 佢係有好多 off ball 啊，咁但係佢個 off ball 嘅 rotation 最食糊嘅嗰種模式咧，都係有3-4個 set play 喺度嘅。咁但係 Indiana 真係冇嘅，係真係個個人都可以持球，個個人都可以 dribble drive and kick 咁樣樣。咁有好多隊波而家都嘗試咧去模仿一下，覺得喂我個進攻已經唔可以再咁 predictable 啊。咁所以佢哋無論係Siakam 要俾個 shout out 啦，兩個後衞咧 Nesmith 同埋 Nembhard 咧，都係打得非常之好，咁當然咧，狂人 Obi Toppin 啊，或
者係Miles Turner 嘅貢獻啊，咁啊好可惜 Miles Turner 打10年即係入爭少少贏唔到冠軍。咁當然仲有咧就係球迷嘅其中一個球迷嘅摯愛 TJ McConnell， 咁啊成日咧矮小子咧入到去中間咧都可以 finish 到啊，可以真係帶到一個 bench 嘅一個 boost， 有少少似當年 JJ Barea 嗰種感覺咁樣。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嘅話，俾個 big shout out 俾 Indiana， 真係一個 Cinderella， 好可惜爭一場爭一個受傷領號嘅故事咧，又係好可惜喺第7場受傷咧嚟去結束。唔單止呢場，而且仲結束咗咧佢哋25-26年嗰個爭奪，因為 Haliburton 要養傷 ，Miles Turner 亦都唔再續約啦，因為薪酬嘅問題。咁可能會令到佢哋跌到入去一個幾好嘅碌。佢哋26-27年咧，可唔可以再有復仇之戰咁樣？OK， 咁呢個就係2025年咧嘅 Top 9嘅 recap 咁樣啦。咁啊好，咁啊小弟嘅 Top 10嘅 review 咧，今年睇翻有好多，通常都係咁咧，就係睇翻好多自己故事啊，自己嘅相啊，咁嚟去睇翻咧成年裡面有好多感恩嘅事情。咁第一咧就係排第10位啦嚇，就係成都嘅 friendship trip，真係好多都冇試過咧，純係 friend 啊，即係老婆掉低老婆仔女，咁啊淨係得同3個咧大學好友咧就去咗成都43夜啫。咁但係好好玩，好多好嘢食啊！咁啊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可以同啲 friend 傾下偈啊，無論係無聊吹水偈，定係真係認真傾下，好似傾下 life 嘅一種狀態。即係我仲記得我問咗好多，即係我生命裡面覺得有啲問題，之前都有喺呢個 channel 有分享過，就係覺得啊，即係我點樣去將一啲唔容易，即係有啲 differences 或者唔容易講嘅説話，去同啲好親嘅人去傾啊。咁聽下佢哋嘅意見咧，其實又非常之好。咁當然都有睇下熊貓啊，呢啲景點係必然嘅。咁但係最重要咧，最令我記得嘅都係同佢哋傾下偈啊，講下故事啊咁樣。好，第9位咧，暑假嘅時候咧就因為今年咧老婆就大肚啦，咁所以就冇飛啦。咁暑假嘅時候咧就去咗深圳。咁就廣州咁樣嚟玩啦，咁呢啲沙灘好靚嘅家庭照點都要影下啦，咁啊同埋咧最開心，我諗小朋友最開心嘅咧就係呢啲咁樣嘅房喺廣州咧，原來都好多呢啲水上樂園啦。咁我哋揀咗個比較細嘅水上樂園咧，咁有呢啲好正嘅房咧，有房裡面有水滑梯啊，咁啊阿仔勁開心咁樣啦。咁好好嘅回憶嚟嘅。咁啊〜第8位咧，我就揀咗 Age Starting to Face Tough Life 啊，咁啊求其揀張相出嚟咧，就今年其實有經歷有好多朋友開始遇到啲舊同學咧，遇到一啲生命嘅難題，無論係佢哋嘅身體嘅狀況啦，定係佢哋嘅身心靈嘅嘢，即係可能係所謂嘅中年危機啊，即係嘅早段啦，即係開始會有人真係身體上頂唔順，甚至有可能要即係離開啦咁樣。咁有啲係心理上就係覺得人生好似去咗個樽頸位，完全走唔到，離開唔到啦。無論係工作好、婚姻好、家庭好咁樣。咁所以陪伴咗唔少嘅朋友經過呢一年嘅一啲即係好多嘅 tough time 啊。有少少似嘅我哋頭先講0號嗰啲故事咁樣，即係。NBA 好好睇，人生都精彩嘅，但係都會有啲 moments 咧，係會有受傷，係會有好大嘅 disappointment 咁樣咯。咁好希望同啲朋友或者同啲親人可以經歷走過呢啲嘅嘢咁樣。咁另一樣嘢有啲似嘅咧，就係教會層面上面咧，排第7位咧，都花咗不少嘅時間心力落去咧，就係教會啦。都所謂 locker room stuff 啊，用翻 NBA 嘅術語就係有啲喺更衣室裏面一啲 so-called 唔見得光，但係大家喺度即係有好多討論嘅嘢咁樣啦。咁好唔容易啦。咁教會都係人嚟嘅，即係雖然全部都係 Christians， 全部都係即係有嗰種即係同一個信念，咁但係點樣去實踐咧？的確係即係歷世歷代啊，幾千年嘅教會嘅歷史嘅當中咧，都係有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演繹。咁所以就同你一間公司有時拗下會分黨分公司，甚至係即係直情係拆咗三哥同譚仔都好咧，即係教會都有時會係咁。咁喺呢種咁樣嘅 process transition 嘅當中，點樣去繼續經歷同埋點樣去繼續即係做唔係淨係執住咩啱咩錯，而係繼續實踐嗰種所謂愛同埋所謂寬恕同埋所謂 healing 啊。咁呢啲係小弟好希望今年同埋即係下一年26年繼續去實踐嘅嘢咯。好，咁啊講翻少少咧 light 少少嘅嘢啦。咁啊
同籃球有啲關係咧，就係小弟終於都邀請到 Lee Ellis 嚟香港啦，係一個以前我睇 NBA TV Starters 咁跟住The Athletics 去呢個 No Dunks 嘅其中一個評述員啦。咁佢而家喺即係做緊一個 venture 咧，就係 Basketball Passport 喺好多唔同嘅即係世界嘅地方打籃球。咁嚟到香港嚟到彩虹村啊，咁啊帶佢咧，我哋仲玩咗呢個18個區嘅誇張挑戰啊，咁啊同啊左邊咧就係 Jack 哥啦，咁啊去到譬如呢個係呢個應該係喺天水圍啦，呢個就係銅鑼灣村啦，呢個就係喺宋皇台啦，呢個彩虹啦，即係打咗喺一日之內，我哋跑足18區咧打，咁啊之後右上角會擺翻條 link 咧，就係嗰條片，真係嘔心瀝血嘅一個 adventure， 同埋嘔心瀝血剪嘅片，咁所以如果未睇咧，都好希望大家咧可以去享受一下，當係2026年1月1號你冇乜嘢做嘅時候可以睇嘅片咁樣樣。咁啊能夠可以同一個都叫做係小弟嘅少少偶像級嘅人物咧，可以食下飯傾下偈，咁啊應該仲會 show 下咧，同佢做一啲嘅籃球嘅義工咧，非常開心嘅一個 moment 咁樣咯。咁當然啦，除咗Lee Ellis 同埋除咗18 challenge 咧，都要講下咧，就係同師兄師姐們啦，即係呢一個頻道裏面咧嘅一啲回憶啦。咁其中一個最深刻嘅咧，就係我哋睇咗 Game 4啦，頭先決賽 Game 4啊，咁啊多謝 Thomas 師弟咧借出一個場地俾我哋，好好睇嘅地方啦。咁啊同10幾個師兄咁啊，Carl 師兄喺度啦，咁啊仲玩咗啲小遊戲啊咁樣。咁仲有另一樣嘢就係Fantasy Basketball 啦。咁啊今年都有同好多師兄咧有一齊玩第2年嘅 Fantasy Basketball 咁樣，好似有啲慢慢有啲小群體咧走咗出嚟咁樣，咁都非常之開心。好，第5位就係工作層面上面嘅嘢啦。咁工作層面咧就有少少似我形容為咧係要打啲加時賽啊，但係咧隊波又有好多 DNP， 有好多受傷，有好多唔出得嘅人咁樣。咁有啲團隊嘅隊友有on maternity leave 即係產假啦咁樣。咁但係咧小弟嘅工作崗位之前咧喺會員頻道都有分享過咧，就係又多咗一啲嘅工作嘅範疇啊。咁係我嘗試揾張相出嚟 AI gen 出嚟咧係。好多嘢做緊，但係咧同時間係幾 excited 嘅，即係好似有一種我有啲新嘅嘢學，因為已經係7年第8年啦，準備進入呢間公司嘅，咁的確係越嚟越上手而家嘅嘢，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有啲新嘅衝擊、新嘅 learning 咧，呢件事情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唔係咁容易可以揾到呢啲 opportunity，所以非常之 grateful 咁樣。好，排第4位 Minnesota with Parents 啊，咁啊，今年嘅 NBA 之旅咧，除咗喺邁阿密睇咗一場波之外咧，就係去咗明尼蘇達睇佢哋嘅 Game 4 against Lakers， 非常好睇刺激嘅一場賽事啊。咁而且咧，今年嘅 bonus 咧就係同爹哋媽咪一齊去睇波咁樣啦。咁之前又係啦，呢一邊咧我會擺埋嗰條片出嚟，又係嘔心瀝血拍嘅片咧，我即係同爹哋媽咪有啲師兄都話：哇，點解我尤其係我嘅媽咪咧係非常之入局，因為咧其實咧由細到大同我一齊睇波嘅人係媽咪啲居多嘅，媽咪就係一個運動人睇波人咁樣，咁所以好耐冇試過同爹哋媽咪咁樣去旅行啦，咁啊賴住公幹咁，又差唔多10日一齊飲食傾偈咁樣，咁然後一齊 enjoy 一個 adventure， 好多謝佢哋咧去陪我去一啲我好熱誠嘅地方，即係佢哋本身唔係咁 into NBA， 咁但係佢哋就陪我癲啦，即係睇完 Miami 同一日就搭4個鐘頭飛機去 Minnesota， 跟住嗰日睇完波之後咧，再隔一日咧又飛翻去 New York， 跟住就飛走，即係真係爹哋媽咪咧好錫先至，即係我去走到去一啲我好 passionate 嘅地方咁樣。好，排第3位 Samaritan's Feet is back 啦。咁之前喺呢個頻道講過幾次咧，就係 Samaritan's Feet 呢個非牟利團體咧，係小弟好 into 嘅一個團體啦。但係係2025年係我哋重新喺香港裏面出發啦。咁做咗2、3、4、5、4、6個 service 啊，喺呢段嘅時間嘅喺2025年嘅當中咁樣，咁啊洗腳，然後派鞋，咁有籃球嘅 element 喺度咧，就教佢哋打波，教完打波之後就送一對籃球鞋俾佢哋。咁呢個 Jack 哥啦，頭先講嘅話，即係同我跑18區啦，呢個 Thomas 師弟啦，都有一啲我哋呢個群體嘅人咧，有出席咁樣，咁好希望咧睇緊條片嘅你咧，你都可以考慮一下，因為1月嘅時候咧，我哋又會有4個 service 咧喺1月中裏面發生咁樣，咁你可以 IG PM 我啦 ，IG at the Ten Talk， 然後你 PM 我話我哋都有興趣1月中有時間可以一齊參與下一啲義工嘅服務咁樣。好，排第2位就係10年嘅結婚 10 year anniversary 啦。咁啊，最近真係上個禮拜先至慶祝嘅嘢啦。咁啊，10年了嘅蛋糕咁樣。咁多謝老婆呢一年嘅辛勞啦。咁啊，主要嘅辛勞咧都要同嘅 number one 有關係嘅，就係 Little Ellie 啦。
即係 Baby Ellie 嘅出世啦，10月嘅時候咁啊一仔一女有一個好字啊，咁啊好感恩嘅事情咧，咁佢真係好得意嘅，同埋亦都暫時嚟講算係幾好湊嘅一個 baby 咁樣啦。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嘅話，我諗冇乜嘢比起一個新生命同埋佢健康成長更加重要啦。咁嚟 cap off 呢個2025年咁樣。OK， 咁多謝師兄師姐們咧，又睇我咧，即係 review 一下。除咗係 NBA 之外，亦都係個人嘅一啲生命嘅點滴咁樣樣。咁我琴晚諗緊2026年有冇啲大計啊，有冇啲嘅方向啊，咁樣諗到瞓着咗。咁所以咧就等我再俾啲時間我再思考一下，再 plan structure 少少咧，究竟 overall 嚟講嘅話係點？咁但係諗翻轉頭，無論係 NBA 好定係自己嘅 life 都好咧，都係真係幾似Indiana Pacers 或者幾似就係嗰種其實好精彩，但係亦都會有一啲好失落、好痛心、好 disappointment嘅時間。咁唔知師兄師姐們你哋嘅2025年又係點咧？即係總會有起起啦，即係無論係你嘅自己嘅即係生命有唔同嘅部分，可能有啲好精彩，但係亦都有啲可能係即係有啲棘住啊咁。有啲咩你想揾個朋友傾下偈，約出嚟飲杯咖啡，又係嗰句啦，你 IGPM 我咯，即係我都有，即係2025我都有揾過有啲師兄師姐咧係 one-on-one 同佢哋食個飯啊，傾個偈，咁我係好開心可以做到呢啲嘢嘅，所以如果你有想嘅，咁隨便 PM 我好冇？咁我哋6年嘅時候再約時間，然後再咧揾個機會咁樣。咁小弟嘅頻道就爭少少就衝到去6000個10啦，咁 subscribers 啦。咁講真 ，subscriber numbers 嚟到呢個 moment 都唔係咁重要。不過人就係咁噶啦，唔係好重要。不過你都可以 subscribe，你未 subscribe 你都可以 subscribe，因為咧爭少少就唔爭在啦。咁即係可以 clinch 一個幾好嘅 number 咁解啦。OK， 咁係啦。咁至於 members 會員頻道咧，今年都拍咗啲片嘅，即係你都可以考慮一下，叫做用呢個方法嚟去支持下小弟啦。即係我會嘗試喺會員頻道再拍多啲，無論係 life related，即係人生生活 related 嘅嘢，同埋 NBA 可能佢喺嗰度嘅片咧會更加多係 mix 埋一齊，即係兩種嘅狀況都會有咁樣啦。咁所以你可以考慮下 join members 啦。咁其他嘢 subscribe IG TG 都係一樣啦。10咁樣。OK， 咁喺度祝大家好嘅生活，同埋咧一個新年快樂，同埋新一年咧可以健健康康，同埋咧喺揾到一啲嘅好嘅意義，然後去追尋咁樣。OK，下年見，Cheers。